分翻我過嚟啊！佢要去攞電話。我有異性喎，咁係咪冇得揀咯？得一個啲啊！冇得揀，我冇啊，嗰邊唔得。咁你哋揀靚啲啊？我話心情。點樣記低我電話？唔使記。你有電話㗎嘛？拒絕佢可以拒絕佢啊！可以拒絕佢噶，可以拒絕佢噶，可以拒絕佢噶，可以，絕對可以，絕對可以，大話喎！絕對可以。有一叫做一樣嘢啦。我叫你做嚟，你一定要做。咁我唔俾佢。可以。唔可以批評佢㗎。阿心露出佢嘅本性。不如你要成功攞到電話先可以。驚啊！係啊。一人嚟。講啦，哇！新講都過關啦。咁而家唔好攞嘛，真係唔好咁計啦，佢冇電話。你咁敏感啊？睇你㗎喎，咁敏感啊？睇你。咁都見到。有電話唔代表電話號碼㗎嘛？咁咪要個電話？佢攞嚟打機唔得㗎。係啊，我哋啱喎，我用嚟查字典㗎，我哋電話嚟㗎。電話可以查。圍觀群眾啊！呢個講啊，好開心啊！我都見到你呢個啊！男人特立不吞啊嘛！哇！你扮嘢你扮嘢啦，個心月。你扮嘢都扮大件。喂，你可以過去攞紙巾，一鋪垃圾桶蓋之後再射落去都得㗎，都係垃圾桶嚟㗎。唔得喎，我唔願意俾你射啊！好啊！好啊好啊！係啊，佢哋上次有排舞㗎，點會係攞嚟出賣㗎？So time solo 啦，三，睇下，佢都幾狡猾。唔得啦，要佢入去先可以咩？你唔知我電話 number， 你行開啦！識咗你幾多年啦？你跳咩舞先？佢跳 jazz 㗎，佢有學過添㗎。冇拍過啦。咩啊？但係個 number 可以讀㗎咋？記得做添。嚇！你都唔記得咗自己手機 number？睇自己，睇唔翻我自己。我記得啦，我記得。623啊！好似係喎，真係嘛？嚟啦，文欣。我真係啦。喺人哋講咗 number 嘞喎，你唔記得啦？因為你揾過你個朋友跳翻舞啦。呢度都得㗎。都話錫佢一啖係最容易攞電話㗎啦，乜所謂？好嘅啦。你有咩逼啊？快得滯你。係啊，你係啊，係啦，係做乜？我做乜嘢喎？笑死身喎！你有乜笑晒啊？一係叫望。阿娟啊，買喇叭唔使夾佢錢啦，佢唔跳舞啦。你哋諗，你諗。哇！冇啊，佢諗先啊！我諗啊，冇之前冇。好啊，我諗啊。我先話俾我。不如就錫佢一啖隻手，隻手，隻手。朋友，好夠朋友啊！你哋。隻手，隻手。真係㗎。哎呀，好似我為難佢喎而家。玩啊！我專登聽下你聽到。即係行佢，我發現。真係，係咪真係攞㗎？真係俾啊！我俾教個電話佢。
咁你不如拍學到啊！你先你先打電話去啦，623。哦，我知道佢你揾下片啦。好嘢！天龍，石之後9招。喂，快啲近嘅望一望啦，望一望啦。天龍，石安南啊！係你石安南。嘴。你要俾波俾你石先可以俾你。石布樣啊！唔係，你燒到我嗰度啊！哇！要近嘅。口水喎，快！你唔使整濕你個嘴喎。哇！喂，未啊？未有啊！食咗未啊？嚟啊！變咯！冇啊，我都錄唔到啊。等下先，唔係喎，你阿哥阿明出你都係你食阿片啊？金主人，你做我出㗎。出。好啦。喂，快啲我要錄啊！哇！射嘅嘴啊！唔係呢度啊！唔得啊，錄唔到啊，寫多次啊！唔得啊，錄唔到。喺呢間攞少咗又多入咯。呢下我聽過啦，我唔得場。好，咁你可以俾我電話佢。喂，好早完啊！你又係俾我哋知我哋啱啦。唔該晒。